咁都好 J， 咁都好 J 一次。我想问下，而家有冇跌穿60万？我想知道，有冇人可以解释啊？通常咧，如果你开 live 连续几次开唔到咧，啲人就会疯狂取消订阅，因为你好烦，系咁弹出嚟。咁但系佢哋根本就唔系想睇嘅，即系有好多人系睇资讯嘅，有啲人系睇煮嘢食嘅。跟住你咧系咁揿开 live， 跟住狂开唔到，跟住咧就会疯狂取消订阅。我试过最多嗰次咧，又系试嗰次早两年喺日本疯狂开 live 断线咧喺街，跟住嗰日跌咗500个订阅，定1000个订阅，负数嗰日系。所以我哋而家咧系喺踩紧降线，好容易咧扑街，跟住断线，跟住咧就揽咗喺60万嗰条线咧，好容易跌穿。如坐针毡喎，真系觉得而家。因为我哋唔系突破咗好多，所以咧好容易跌穿。一开唔到 live 咧，就好容易跌穿。你没有退订，你很怪，黐线！你讲到好似好应该，喂，正常都唔会，但系冇办法，个世界就系咁。本身谂住食雪糕，但系咧我咧喺维修呢个 live 嘅时候咧，就已经食晒啦，系啊。维修了很久，本身准时，但一直在维修。我们今次这个行程很多人的嘛，那有20几个 IT 啊，负责 IT 的那些人啊，跟着他们刚才坐在一张圆台啊，在讨论我怎样可以开这个 live 出来。那20几个 IT 人在谈，然后都谈不到结论出来，跟着就开不到。然后我骂他们啦，跟着我炒晒他们啦，那些 IT 人已经被我炒晒，所以现在一个 IT 人都见不到。他们现在回了香港，搭了飞机回香港。这么重要的 live， 他们这些烂鬼 IT 人竟然搞不到。100元。你给我遣散费，多谢你。我代了20个 IT 人，他们每人收到5元遣散费。咳到扑街啊，过来这边一下。第一天吃得太多雪糕。第二天开始咳到扑街。好悲惨，我觉得自己。几时充100万订阅？100万订阅嗰阵时就可以充100万订阅。我哋用咗5年时间嚟做呢、這个，差唔多啱5年多少少咯，5年多少少啦，嚟做呢个嘅60万订阅，去到六字头呢啲真系黐孖筋，唔系得几多个啊，唔系讲笑啊。香港有六字头嘅有几多个？好似得一个，系咪啊？7字头、8字头就有，咁都好，咁都好 J， 咁都好 J 一次，多过唔计，我而家净系讲6字头，唔系好多啊，好罕有啊，唔好讲多唔多过，多过嗰啲唔使计，少过嗰啲劲过佢咁样，即刻，你即刻感觉良好，做人应该系咁，我自己觉得。我哋一路行一路睇啦，反正我而家都系用电话，咁啊。呢度系厨房，我哋大家会煮嘢食，今日系最后一日啦，所以就拍少少食谱啦。既然嚟到就咁啊，哇，好似黑人咁嘅咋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出去露台啦。你睇喺上条街嗰度，啲人喺度等紧巴士，得唔得？但系呢个位咧，唔系唔好 OK 嘅呢个地方，但系夜晚会嘈啲咯。又是有些仆街仔揸 MK 车啦，意大利 Italy MK 啦，有啲跟住会嘈醒咯，俾啲死人意大利 MK 仔。几时派人偷嘢请回答？我一个贼都冇喎，我见唔到有贼，啲贼全部匿埋晒。我啲正义嘅化身一去到太正气咧，个人跟住咧完全冇见到任何贼啊、剩啊嗰啲啊。嗰啲咩绑手绳党啊嗰啲咧，我嗰日喺度望住佢啦，佢真系送手绳咯，变咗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一望住佢变咗送，佢冇收人哋钱，全部都变咗好开心咁，跟住嗰啲鬼佬嘻嘻哈哈咁样咧，冇啊冇贼啦冇剩啦，我正气。佢哋我估佢哋嗰啲贼全部都系身经百战，一见到我呢啲人即刻咬底惊，就算数啦。我就算带晒啲捞历史飞晒出嚟，都冇人够胆攞。我觉得啲袋打开，全部啲钱球嘅插喺裤袋，
完全冇人啊，冇人需要，完全冇人惊我，唔系啲贼完全系惊晒，完全惊晒我，劲多乞衣，成条街都系乞衣。我知道我劲有钱，佢一见到我就冲埋嚟，啲乞衣就系咁冲埋嚟咯，因为知道我有钱。啲贼就走晒，因为惊我打死佢。有冇去尖？边度搵尖嚟？呢度唔兴喎。是不是呢？呢度唔係好興去尖喎，好似。定係我唔知唔識睇佢哋啲招牌定係點樣啦。我又唔係好覺得呢，呢度有人做尖喎。大部分都係肥佬嚟。唔係佢哋唔係，應該點講呢，佢哋一過咗中年就好肥囉，會變到。後生嗰啲係好 fit 嘅。後生就唔係好多肥嘅，但係你見到佢哋咧，一中年咧就會好肥噶啦，嗰啲人就會自己變到即刻，唔知點解咧。但後生嗰啲有啲就係好 fit 嘅，好似你睇電視機嗰啲人咁樣嘅，全部都留曬須咁樣咧，梗係有型咁樣嘅。小心扒手，意大利超多扒手。唔會啦，冇事啦，我冇事啦，輕鬆簡單。他們的賊呢，一看就知道你是什麼是什麼料子。他們一天做賊，一天可能偷幾單東西，是不是？一天可能偷幾單東西，但是他一看我的眼就知道，哇，這個人不是小東西。他看到我那些銀，他拿過那些呢，龍珠那些能量眼鏡呢，那些能量眼鏡呢，你知咩叫龙珠能量眼镜啊？咁样套住喺度咧，跟住佢一揿，跟住嘟嘟嘟嘟嘟嘟嘟，跟住见到我个数值系600,000，一呃咗600,000人咧。哇！佢琴日睇，哇，好强嘅气啊！呢条友，哇，590,000+啊！佢嘅能量值系，佢即刻熬底，即刻熬底。如果佢哋嗰啲得几千数值嘅啫嘛。佢得几千数值嘅啫嘛，好似孙悟空一开始嗰啲咁样，得嗰几千数值，好弱鸡。It's over 9,000。跟住佢一见到我系菲利大王 ，over 600,000数值，哇！即刻眼镜都爆埋，佢好似个龙珠眼镜都爆埋。9,000。佢话佢数值不停咁提升。在那裡等巴士的时候，那个呃人数值都在提升，跟住好强。喂，我是不是放一榜啊？你刚才又讲魏俊，有没有人考紧的？有没有人是今年的？八科不升升走开啦。你个三个 A， 你又翻去瞓啦，好吗？早啲瞓啦，夜啦，你那边。冇啊？点解冇嘅？你边有咁细个嘅观众？而家放暑假，冇理由，我平时好多噶。我有斷層啊，係咪啊？我啲觀眾有個斷層啊，得啲8歲同埋得啲考完會考10幾年，全部都係10年前放咗榜，全部都係攞 A， 全部都係10A 狀元嗰啲，跟住咧就係得嗰啲8歲，你淨係冇 DSE 嗰班撲街，咁點算？人口老化，低過幾多分你要讀藝進啊？低過10分嚇，鬱親都咁高分㗎。几多少分可以读大学啊？最最最衰最低嘅话，16、17。咩叫3322啊？唔系加数嚟噶，中英三其他二。咁魏俊都低过9分，咁咪冇人读中间嗰啲咯 ？Ivy 嗰啲咧，副学士嗰啲咧，你社会脱节，唔系脱唔脱节，系需唔需要知？是需不需要知道的问题，不是脱不脱节的问题。你考我这些一读书即刻五星星，不用想那么多东西，我只知道什么是，只知道最多分，最多是多少分就 OK。我只是选去哪里读书的，只是需要，因为我是满分爆晒星。在米兰有间什么 burger？ 哦，下年，下次。魏俊话收咗我，应该开心好定唔开心好？冇问题啊，几好啊！但系读嚟做咩噶？魏俊系为咗乜嘢？以前入魏俊就系跟住升去 Ivy 嗰啲噶嘛，为咗可以攞够分，咁咪读好多年咯。嗱，跟住你又读完 Ivy， 跟住又读嗰啲咩大学嗰啲，跟住再咁样搏上去，咁咪要搏好多年咯。
所以我覺得冇問題啊，你咪讀咯。你讀完可以去考警察啊嘛 ，OK 啊，唔錯啊。誒、欸，我哋見到我哋個 friend 喎 ，Hi guys， 我琴日喺街度見到佢，佢都係 YouTuber。跟住我哋互相拗訂閱，所以佢有份為我哋咧。今次呢個600,000訂閱出咗60,000分之10,000，喺街度拗訂閱，你自己去訂閱佢啦。咁佢又唔止多一個，咁呢件事就好有價值啦。即刻，其實訂閱有乜用？有錢冇噶，白馬搭馬，陳浩南訂閱就係陳浩南，白馬巴閉英雄主義。看不顺眼，我哋叫啲 subscriber 去嚼你，冇意义噶，系冇意义噶，其实你只系炒皮，好炒。我距离嗰条马路咧，我伸只手长少少啦，你睇我而家掂到架车啊，准备，我而家掂到架车啊。